阿媽，又整咩可以食啊？整個芝麻糊燉奶俾你食，成日同你掃房間啊，好多頭髮甩喺嗰度啊！而家又芝麻糊又燉奶，咁咪雙重作用。係啊，出邊糖水店30蚊一碗啦。啊咁貴啊！好簡單嘅芝麻糊嘅部分用到黑芝麻、冰糖、糯米；燉嘅部分用到水牛奶、煉奶、雞蛋。哦，分兩部分走。係啊。先洗芝麻，用呢個篩洗佢。啲芝麻呢有塵嘅曬嘅過程，所以要洗佢先。先炒黑芝麻，芝麻炒佢，炒過夠香嘅。芝麻炒到佢咁嗶嗶叭叭彈起嚟就得啦。一開始整芝麻糊部分，先放90克芝麻，50克糯米。放糯米呢就主要夠夠黏性啊。40克冰糖。450克清水，我今日用嘅呢個超靜音顏值又高嘅破壁機，真係幾靚仔啊！係啊，選擇米糊功能，自動加熱㗎，唔使另外加熱㗎。哦，即係23分鐘就得晒啦。係啊，將炸好嘅芝麻糊倒出嚟，你睇下幾絲滑。哇！將芝麻糊放喺呢度攤凍先，攤凍咗佢就凝固㗎啦。咁開始整燉奶部分，3個雞蛋，淨係要啲蛋白。放3包煉奶落去，冇呢就加3斤白糖都得嘅。將啲煉奶同蛋白發勻佢先，仲要加300克嘅水牛奶。普通純牛奶係做唔出嗰種效果嚟嘅，而且要用呢種配料表好乾淨嘅，淨係得生水牛乳，生牛乳一滴水都冇加嘅。喂，配料表非常 very good 喎。係啊，撩勻佢，燉奶部分就做好咗啦。啲奶嗰個篩佢，咁一燉出嚟就滑啲，又冇有泡泡。嗱，好多泡泡出嚟嘅。將啲奶慢慢倒落嚟，冇心急啊，要均勻，唔好倒埋一邊，唔係呢就唔靚仔噶啦。仲要唔好倒穿佢係嘛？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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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呢個技術活啊！嗱，咁樣慢慢倒落去，咁樣先靚仔，分層次噶，冇心急啊。剔個蓋，冇蓋嘅呢就用個保鮮網，防止啲水蒸氣跌落去就唔靚噶啦。啊！蒸10分鐘，翻火燜5分鐘。開蓋。嚟啦嚟啦！好，開下蓋先。明唔明固㗎？睇下，嗱，放個匙羹上去。嗱，係喎，得啊！睇下，浸下嘅，係咪？震騰騰，開心心，蘿蔔神啊！你睇下幾靚，分2層嘅。嗱，上邊白色嘅層嘅，下邊係黑芝麻糊。係啊，凝固得好好啊！層次分明嘅。啊！少嘢嚟啦！好滑啊！死啦！我啲流口水，真係咽口水啊！有啊！到我都開始啦！哇！呢個夜晚嘅甜品好正啊！水牛奶嘅味道好香，芝麻嘅味道都香啊！